大家好，當大家喺辦公室做嘢出現好多問題嘅時候，你個膊頭會好辛苦、好大壓力。而家只要大家跟住我做以下呢一隻健身操，包保你成個人都會鬆返晒。而家我哋就由最低層嘅低層卸膊操做起，開始。當你老闆話你做錯嘢嘅時候，你就要講。我都係照你意思去做，我都係照你意思去做，我都係照你意思去做。膝頭哥要提高多少少，我都係照你意思去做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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非常好啊！但係有陣時你老闆會堅持話你做錯嘢嘅喎，咁你要點樣講咧？你就要話嚟咯喎！上一首同事都係咁講，上一首同事都係咁講，上一首同事都係咁講，個圓圈要畫大少少。上一首同事都係咁講，上一首同事都係咁講，上一首同事都係咁講，上一首同事都係咁講。非常好啊！跟住咧就要有少少眼濕濕、眼泛淚光咁樣話，我真係唔覺得我錯咯。我真係唔覺得我錯咯，我真係唔覺得我錯咯，我真係唔覺得我錯咯。Very good， 非常好，學咗啲基本動作啦，係嘛？好啦，喺呢個時候就學一啲難度高少少嘅中層卸膊操啦。做中層最好嘅地方就係可以將啲嘢卸俾其他 department 做，就好似咁樣。呢單嘢唔係我跟開喎，呢單嘢唔係我跟開，呢單嘢唔係我跟開，係因為呢單嘢咧真係唔係你跟開㗎，所以我哋對腳一定要卸得開啲先得，嚟咯喎，預備！呢單嘢唔係我跟開，呢單嘢唔係我跟開，呢單嘢唔係我跟開，呢單嘢唔係我跟開。Very good，very good。好啦。如果對方夾硬都要逼你做嘅話，咁你應該點樣同佢講咧？你應該話咯噃，你咁樣我好難做嘅喎，你咁樣我好難做嘅喎，你咁樣我好難做嘅喎。嗱，因為而家我哋做緊卸膊操啊嘛，所以我哋一定要將啲嘢卸開啲㗎。你咁樣我好難做嘅喎，你咁樣我好難做嘅喎，你咁樣我好難做嘅喎，你咁樣我好難做嘅喎。到最後我哋為咗促戰促決，我哋會點講咧？我會咁樣同佢講。我唔想俾人話我要權咯，我唔想俾人話我要權咯，我唔想俾人話我要權咯，我唔想俾人話我要權咯。我哋做呢個動作嘅時候，個感覺要痛苦啲，同埋要有苦衷啲㗎。你，我唔想俾人話我要權咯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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做完低層係咪中層卸膊操之後嚟到最撲街嘅高層卸膊操啊？好啦，嚟啦嘛嚇！嗱，如果你個下屬做錯嘢，作為上司咧，你要即刻同佢劃清界線，話今次我真係愛莫能助，今次我真係愛莫能助，今次我真係愛莫能助。嗱，講嘅時候咧，個身體咧要盡量閃開啲㗎，預備。而今次我真係愛莫能助，今次我真係愛莫能助，今次我真係愛莫能助，今次我真係愛莫能助。哦，非常好啊！但係如果作為下屬，佢反駁個上司話：喂，你真係有咁講過嘅喎。咁呢個時候咧，個上司咧就要強調話嚟咯。我冇印象我有咁講過，我冇印象我有咁講過，我冇印象我有咁講過，我冇印象我有咁講過。嗱，講嘅時候咧，一定個語氣要好強調、好堅定先得㗎，預備。我冇印象我有咁講過，我冇印象我有咁講過，我冇印象我有咁講過，我冇印象我有咁講過。啊，非常好啊！但係如果個下屬仍然堅持話，老細你真係有講過喎，嗱，呢個時候咧，個老細咧就要用另一個語調、另一種態度去處理呢件事啦。佢會講啲乜嘢咧？預備咯，開始。你諗下你識唔識你份工？你諗下你識唔識你份工？你諗下你識唔識你份工？講嘅時候咧，一定要好善思啊！我哋再嚟一次，預備。你諗下你識唔識你份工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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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哇，非常好啊！嗱，你見到啦，去到呢個時候咧，雙方嘅關係咧應該好
好僵持㗎啦嚇，大家各不相讓啊嘛嚇。喺呢個時候咧，雙方啊都會有機會同對方講：你今次食自己啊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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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老味食自己啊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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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趁呢個機會發泄出嚟！犀利啊！真係受咗好多苦啊！睇到你哋啊！好啦，所以下次遇到呢啲同樣嘅問題嘅時候咧，自己匿埋喺廁所度諗一諗呢隻射博操咧，咁啊笑一笑，咁就算啦，好唔好？好多謝各位，今日有時間咁多，拜拜。